咁經過晴朗嘅一天之後咧，有時咧我哋都會落雨嘅喎。咁呢次咧，我哋同樣啦，亦都可以用鋼琴咧表達一個落雨嘅一個情景氣氛啦。咁一般落雨係點咧？唔知你覺得？咁可能我哋覺得，冇得出街玩喎，會比較唔開心啦。心情裏邊咧，我哋都會比較陰暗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樣啦，可以用翻兩個元素嚟表達嘅。咁頭先晴朗嘅一天咧，我哋用呢個首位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哋移高一級，去到小調。咁咧就可以表達一個咧比較陰暗嘅感覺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力度方面，我哋可以選擇用弱嘅力度去表示嘅。咁每一首音樂，我哋都可以咧通過我哋嘅音樂會伴奏咧進行即興嘅。咁呢一次咧下雨的一天嘅即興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用翻呢幾個音，將呢個小調嘅呢個135嚟進行即興嘅。咁同樣地啦，我哋咧要跟隨住個節拍啦，咁亦都可以根據原本嘅旋律有所變化嘅。咁呢次即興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亦都懷住一個比較陰沉少少嘅一個心情咧，去演奏嘅。咁同樣地，我哋都可以咧通過下雨的一天嘅音樂會伴奏咧進行即興嘅。咁記得咧，我哋都係維持同個首位喺呢個位置嘅135進行呢個即興啦。咁左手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根據原本樂譜上面嘅呢兩個音。或者你自己有變化，亦都冇問題嘅。咁咧，呢次即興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要代入去呢個首位裏邊嘅感覺，即係比較陰暗啲嘅感覺咧，去進行嘅。而家我哋就嚟試一試。